各位觀眾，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溫星塔頻道，我係阿正。嗱，今早咧有個朋友聯繫到阿正嚇，想放一套單位係位於我哋華僑城純水岸沿岸嘅位置。咁呢套單位咧，佢話放58萬8嘅。咁我聽到咧58萬8嘅價格，其實買到我哋依家華僑城沿岸呢個板塊咧，我覺得性價比好高嚇。所以講一早過到嚟呢邊咧，要同大家去更新下呢個單位嘅。咁沿岸有咩好處咧？點解話我哋覺得好平咧？首先，沿岸往返北門咧就係出面嘅位置啦，100-200米左右咧就可以去到咗長利河嚇。所以講，如果大家中意環境靚環境舒適嘅一個地方咧，華僑城純水岸絕對係一個非常唔錯嘅選擇嚇。OK， 有興趣嘅跟住阿正鏡頭上翻去現場睇睇今期嘅二手房單位究竟係點樣嘅戶型格局先。而家一齊出發。OK， 咁依家同大家係上到咗現場嘅位置。咁呢個單位咧係89方啦，3房2衛，業主賣價58萬8嚇。咁計佢嘅單價先。咁計翻58萬8嘅情況咧，89方其實計翻單價係6600蚊，我覺得性價比係 OK 嘅。首先咧，呢個單位雖然講有2張凳喺度嚇，但係未住過嘅。剛先阿正望咗下。咁另外咧，佢細面積嘅價格咧，永遠都係比大面積嘅單價會貴翻少少。但係我覺得6600蚊全新未入住過嘅二手樓咧係 OK 嘅嚇，性價比係非常高嘅。咁我哋睇翻整隻單位佢嘅設計係點樣先。嗱，首先入戶門沿岸嘅交樓標準咧，我覺得係比較唔錯嘅嚇。大門係會比較時尚，前面係鋼，後面咧係一個木紋咁樣嘅設計啦，鋼製木門。咁呢個位置咧係設喺一個自動落鎖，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入到嚟呢個係我哋嘅過渡位置，包括咗咧佢交樓標準係會有一個標準嘅鞋櫃啦，大概係35公分嘅，放正常鞋係放得到。但係咧就覺得佢係即係交樓標準都係咁樣唔夠長嚇。你可以延伸做翻啲餐邊櫃咁樣啦，然後將我哋嘅空間更加大嘅利用化嚇。咁嗱，再喺我哋入門嘅左手邊咧，會嚟到咗廚房嘅。咁廚房方面咧，佢係一個 L 型嘅設計。對於89方嘅廚房咧，我覺得呢個廚房已經係算大啦。基本上企住2個人去煮嘢食啦。嗱，我喺度洗嘢係嘛？洗嘢呢個位置係一個轉角位切菜。咁其實可以企多一個人喺呢個位置，同時係炒菜嘅，所以講我覺得佢89方嘅廚房係做得 OK 嘅。關鍵係咧，嗱呢個空間可以放翻啲細細地嘅雙門雪櫃都 OK 嚇。咁至於交樓標準咧，華僑城呢邊嗱上面係有吊櫃，下面係有櫥櫃嘅，包括咗亦都會有一個涼霸啦。其實呢個交樓標準我都係還算 OK 嚇。再過到嚟就會嚟到咗我哋嘅廳嘅位置啦。廳方面咧係3米2嘅廳，咁然後咧80嘅瓷磚，白色嘅乳膠漆交樓標準，全吊頂嘅一個天花下，即係全包圍嘅一個天花，然後有2盞吸頂燈嘅。咁呢啲咧全部都係華僑城嘅一貫嘅交樓作風啦。咁睇翻佢嘅空間嚟講咧，佢係一個直廳嘅設計，3房2衛，經典佈局下。呢個位置咧係飯廳，係咁樣可以擺個飯台嘅。咁如果你話好似剛才正所講嘅延伸嘅情況咧，做個延伸櫃喺呢邊咧，係可以做翻餐邊櫃。咁嗱呢個位置咧就係過到嚟係客廳啦。梳化位置對面係一個電視位。咁開間方面咧，其實3米2左右嘅開間咧，放翻啲65寸嘅電視，我覺得都 OK 嘅嚇。咁整體嚟講咧，因為佢位於中層啦，所以講我哋上到嚟現場啦，覺得佢嘅採光係冇任何問題嚇。咁因為呢啲單位咧冇太多嘅景觀嚇，所以講咧主要係睇佢嘅採光同埋佢嘅視野夠唔夠開揚。咁出到嚟之後咧，我覺得呢個單位咧視野係好開揚嘅，左北向南，然後咧對面就係之前同大家介紹嘅湖岸嘅單位啦。右手邊呢啲咧係我哋沿岸嘅一個住宅，下面係別墅區嚇，所以講咧相對嚟講視野係好開闊，樓距都有200-300左右嘅樓距啦。咁而且咧喺呢個位置會望到部分嘅湖景同埋西江景，當然啦係樓與樓之間嚇，唔算話太多嘅景觀睇到，可以忽略不計。咁嗱，再睇埋我哋嘅房間先，58萬8，6600蚊嘅價格，你買到細面積嘅南向3房，我都係唔錯啦。而且後面又有長利河係嘛，環境係舒適噶嘛。咁再睇埋休息區先，首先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第一間房，亦都係陽光房嘅佈件啦。靠邊做個米5床，掣位喺呢度，所以講咧足夠做床嘅位置。呢個位置放書台，再放翻個衣櫃，我覺得呢啲房間咧係好好用，唔細嚇。再過到嚟咧，會嚟到咗我哋嘅公共衛生間，3房2衛嚇，感受下空間先。咁呢個空間咧就相對嚟講窄少少啦，
唔闊，只不過話有個咁樣嘅公廁同埋我哋嘅淋浴區咧，可以俾客人去用得到，其實都係 OK 嘅。馬桶同埋洗手台鏡櫃係華僑城嘅交樓標準。咁呢邊咧就會嚟到咗第二間房。咁呢間房同剛先介紹嘅房間咧都係長方形，長度差唔多嚇，闊度都差唔多。所以講咧，基本上如果你係想好利用嘅，一定要靠邊邊，咁樣可以做到咪5床正仔嘅衣櫃咧，係會比較合適嘅。咁當然啦，呢個採光窗會大少少，係7字形嘅。而且我發現下係雙層交樓標準啊，咁個玻璃係隔音玻璃嚟嘅，交樓標準其實都係 OK 㗎。咁最後咧，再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啊。主人房咧，佢會接近翻我哋嘅客廳位置，就走南向嘅設計啦。喺89方嘅主人房咧，其實有幾大喎，係嘛？基本上你做個1.8床咧係冇問題嘅。咁佢嘅交樓標準咧係華僑城一貫嘅交樓作風啦，係複合木地板嚟嘅。咁呢啲地板咧，有啲客戶會起咗佢，咁有啲咧想沿用住佢暫住先都係得嘅嚇。咁畢竟其實複合木地板咧用長少少，用長咗時間少少咧，都係會有啲問題，就係熱脹冷縮嚇。所以講呢個咧要睇翻自己嘅一個選擇啦。咁嗱，再睇翻門後面係會有衞生間嘅。嗱，主位我發覺佢嘅淋浴區會大少少喎。嗱，係咪更加寬闊少少咧？所以講咧，呢套單位係會比較適合小人居住，例如咧係2個人過到嚟去退休養老啊，咁諗住自己有一間房間又夠大係嘛，衞生間又夠大，空間都差唔多啦。咁剩低2間房咧可以俾親戚朋友去備用，咁樣都係 OK 嘅。咁關鍵係佢其他嘅房間咧，我覺得都唔細，係會比較實用嘅，而且多咗一個公共嘅衞生間同埋公共淋浴區啦。所以講呢啲單位咧，我覺得係非常適合2個人過到嚟退休，低成本去上車，然後擔心我有親戚朋友過嚟一齊住嘅情況咧，有2間房可以備用到，都係 OK 嘅。咁目前咧呢個單位業主實手價格咧588000，計翻單價係6006蚊，全新未入住過，帶埋精裝修，喺華僑城沿岸呢個板塊咧，我覺得係值得嘅。有興趣嘅歡迎大家聯繫翻我哋灣星探啦，上到嚟現場睇睇呢個戶型格局，睇睇後面嘅長利河環境靚唔靚啦。咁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持續關注我哋灣星探，我哋下期再見，拜拜。